喺換之前咧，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咧就係閂咗個水井先啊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將啲水放走佢先。咁咧，我哋要將呢個舊嘅曲波咧，就要掹出嚟先。咁掹出嚟嗰之前咧，我哋要留意啦。咁我哋咧要將呢個圈咧，呢個 wing 啊，呢個圈，咁呈高少少咧，咁先可以掹呢個出嚟嘅，係啦。如果唔係，係會鎖死噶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將舊嗰個曲波咧掹出嚟先，係啦。將個 wing 咧就滴高少少，咁就好容易掹出嚟噶啦。咁就掹咗出嚟啦，呢個舊呢個波曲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將呢個新嘅波曲咧就擺落去啦。咁記住呢個 wing 咧，你首先咧係拎起少少嘅。咁落到去之後咧，安好咗咧就將出去鎖死返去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我而家拎起先，咁就準備咧將個波曲擺落去啦。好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就同之前咧就差唔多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將個 wing 咧就落死返啊，要 feel 到佢，按住落下邊少少咔一聲，係啦，已經卡咗落嚟啦。咁咧已經換完㗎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開返個水掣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可以用呢個咧嚟搞啲水位嘅。而家咧就個水位好似低咗少少，比我之前。咁我哋而家搞翻先啊，再俾多少少佢，就順時針扭。好，我哋試一次先。咁水位咧已經差不多啦，同之前。咁咧換呢個曲波嘅程序咧就已經完成㗎啦。咁咧就多謝大家收睇。咁如果鍾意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同訂閱喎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